OK，咁現在咧我哋就做一個report 咯，係啊，做一個好簡單嘅 report，咁就好，咁我哋係開一個新嘅 project 啦，好，咁呢個咧我呢個叫做 solution 4啦嚇，好，咁首先就係定個 data source 啦，喺個數據庫度撈啲資料入嚟啦嚇，咁 data set 啦，好，咁呢個用翻之前嗰個 access 嗰個 database 係啦，有一個 access database 嘅，之前已經定咗啦，好，咁就個連線都冇理佢，好，咁你見到裏邊我哋求其用住呢個先啦嚇，用住呢個表，好。咁不如整多個啦嚇。其實因為一個 dataset 裏邊可以有多於一個 data table 嘅嚇。咁呢個 customer 有啲 ID 啊、名啊嗰啲咁嘅嘢啦嚇。咁嘅 order 就係話，例如佢有邊個 customer 落咗呢個 order 咁樣啦嚇。order 知乜嘢嘢好？咁好個 dataset，譬如我叫佢做dataset DS1 啦，好。係啊。叫做係咯，叫做MyDS 啦，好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喺一個新嘅 report 啦，好，咁我揀翻 report 啦，好，如果用 Visa 嘅話，佢就可以好方便幫你定晒一啲事先去揀定晒啲格式啊啲咁嘅嘢。咁我而家用咗個最簡單嘅一個先啦，就建立呢一個。咁呢度咧就會開咗個設計出嚟啦，好。咁而家我就想要一整個 dataset 咧擺過去佢度嘅，係啦，好。咁就我哋可以咁樣啦，佢呢邊唔得，我哋可以睇翻，我哋要標一標個 project 先啦。好，咁就跟住刪呢個先，好，去翻呢一度，係啦，咁去翻呢一度啦，咁先標咗之後就會見到呢啲咁嘅 component 啦，咁我而家拉一個過嚟啦，你拉喺呢度啦，下低佢唔得嘅，你拉喺個 report 嗰度，好，咁因為我呢個佢只係一個 class 嚟嘅啫，咁呢度先至係真正有個 variable 嘅，有個 object 啊。咁你見佢自己幫你整埋呢個 data 入嚟添，仲整多一個啊。咁因為有幾個嘅，其實我諗佢就係求其揀一個嘅啫，你見到。好。咁就其實佢仲幫你 set 咗啲乜嘢嘢咧？最主要呢度咧，你睇翻咧，其實佢 set 咗3樣嘢，係啦。好，其實最基本咧。佢個 report 個數據你要 set 咧個 data source 即來自於咩數據咁同埋要 set 埋個 data member 因為呢個 data set 嚟噶嘛，入邊可以好多 table 嘅，咁所以你要喺呢度揀埋邊一個 table 嘅，係啦，咁佢自動先幫你揀咗 customer 咯。好，咁其實佢基本上要呢2樣嘢嘅啫，咁佢就會有數據嘅即係知道邊度去攞數據咁如果你再指定埋個 table data 嘅話，個 data data 嘅話咧。咁佢就會靠呢一個 data 咧，去嗰個 fill 呢個 method 咧，去撈翻啲數據入嚟佢即係話佢自動幫你撈啲數據入嚟咁你自己唔使再攞嘅咁就譬如話現在我試睇下啦 customer 我求其攞翻佢個 ID drag 佢嚟呢度，譬如話 first name 呢度好。細啲佢先好，係啦，好咁我就細好，咁我呢度整粒掣俾佢啦，好，撳粒掣嘅時候我就 show 個 report 出嚟，咁咧呢度我俾要一個佢呢個 report 啦，叫做 extra 呢個 report 1，好，因為佢叫呢個名啊嘛，呢個 report 好嗰個，咁跟住咧就用呢個佢一個叫 show 嘅嘢，好。show preview 係咁 run 得㗎啦，
你見到已經有數據喺度。咁佢嗰個數據其實佢係點做咧？佢係先撈咗入去，將啲數據咧撈咗入去呢一個 dataset 裡面嘅呢一 table。佢係靠個 adapter 去整佢落嚟嘅。好，咁就咁俾我點樣知道咧？我點樣知道佢係咪一開始就撈晒數據入嚟咧？其實好容易知嘅啫。好，咁就我哋可以去翻呢度先。好。然後走入去呢度咧，佢咧初始化咗嘅時候，咁我哋可以印一印佢出嚟。佢入邊有個叫 DS1 啦，MyDS1 係啊，呢個 MyDS1。好，跟住嗰個customer 嘅表啦，跟住睇下佢有幾多隻 record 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其實應該冇嘅，因為佢未開始 preview 啊。咁跟住我哋咧，臨 print 之前，我哋又再 check 多次好啦。我哋揀翻個 report 啦，跟住揀翻呢個個 event 啦，跟住 before print。好，呢個就係 call 咗個，我哋就個意思就係呢度我 call 咗呢個 show preview 啦，之後咧先至會執行呢度嘅，係啦。好，但係頭先呢個咧就一開始咧，我 new 個初始化佢嘅時候咧，個 report 咧就會執行㗎啦。咁所以唔同嘅。請你建立個 report 嘅時候就執行。咁嗰時未撈啲數據入嚟嘅。但係呢個就係話，當我 print preview 嘅時候咧，就會 call 呢一個啦。好，咁我現在就再檢查下佢，再檢查呢一個。好，有呢個地方。呢個叫做係啊，呢個叫做 in。好，咁你 run 一 run 佢啦，撳掣。好，你見到啦 in 呢嘅時候咧，佢係零嘅，未有數據。但係呢 before print 嘅時候，一開始已經撈晒19隻 record 入嚟㗎啦。佢係唔會逐隻去再撈嘅。好，跟住咧我再做多一個實驗就呢度啦。好，咁我哋想個 data adapter，如果我哋唔指定，即係揀個 none，咁其實咧佢就純粹要靠我哋自己撈啲數據入去嗰個呢個 data table 入邊咯。咁如果我哋乜都唔做嘅就冇嘢㗎啦。好，你睇下。如果乜都唔做就冇數據。咁我人手去整啲數據入嚟，咁就例如喺呢度啦，我哋自己人手去整啲數據入嚟。好，譬如話我哋呢一個咁樣，用翻我個 data adapter 先。好，呢個 customer 嘅 data adapter。好 ，fill。好，再 fill 翻呢一個嘢啦。好，好，好。咁所以就喺呢度見到會有嘢嘅。好。咁當然啦，因為我哋自己撈啲數據嚟，我哋就唔係淨係限於用呢一個方法咯。咁譬如話我哋去翻我哋嗰度，我哋個 data source。好，我哋去設計佢。好。咁譬如話咧，我哋呢度咧，我哋可以自己係一個新嘅 query。
咁譬如話咧，我呢個就指定多個條件咯，係啊，佢個譬如 first name 咧係 like 某一樣嘢，即係包含個 A 字一個意思，即係好 feel by 咩啊？你好。咁而家我哋就多咗一個咁嘅 method，咁我哋咧就可以去翻呢一度咧，有個 feel by name 啦。好，咁都係而家有參數，我哋可以呢度指定埋參數都得嘅，係啊，咁好，係啊，咁咧全部都有個 A 字嘅呢度，好。